大家好，歡迎嚟到 Beta Education。咁我哋今日去教2012 Sample Paper 第13題 Coordinate Geometry 坐標幾何嘅題目。可能呢一題咧，或者呢一個題型係我哋比較驚㗎嘛。OK， 點解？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唔知我哋究竟做呢一題嘅方向係啲咩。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去教大家究竟用咩方向去諗呢啲題目。好啦，咁咧我哋首先去睇一睇條題目先。好啦，佢講緊依家有條 L1 係4x減 3y 加12等於0。OK， 然後咧佢仲有講緊 L1 垂直於 L2 啦，但係幅圖都講咗啦，所以唔揀啦。OK， 然後 L1 cuts the y-axis at B。OK， 咁呢個幅圖都講咗，所以又唔揀啦。OK， 然後 L2 pass through the point 49，係啊，幅圖冇講就要揀。OK 啊，好啦，咁咧我哋呢一題入面，我哋要去揾佢嘅方程。OK，A 題先 ，equation of L2 有冇問題？好啦，咁我哋點樣去揾一條 equation 㗎？我哋揾 equation 嘅話，我哋要揾到嗱，聽住啊，呢個係個方向啦。我哋要揾到佢嘅點啊 ，OK， 同埋佢嘅斜率得唔得？好啦，咁點解我點喺呢個位咧？因為我哋個點就係49嘛。OK， 因為 L2 pass through 咗一點叫做49，得唔得？好啦，然後咧我哋斜率未知，咁我哋喺呢度做啦。OK， 好啦，我哋咧斜率，我哋點樣去揾個斜率出嚟咧？好啦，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資料俾我哋。OK， 我哋畫低喺幅圖度見到一個直角，呢個直角講緊啲咩啊？我哋當兩條直線垂直嘅時候，我哋有咩用啊？OK， 佢哋斜率乘埋就係負1啊，得唔得？好啦，咁佢哋斜率乘埋負1對我哋有咩用咧 ？OK， 咁我哋咪計一計 L1 個斜率先啦。L1 個斜率點樣計啊 ？L1 咧依家就係4x 減 3y 加12等於0。好啦，有啲人咧，即係有啲學生咧，可能會直接背咗負 A over B 係咪啊？我都唔記得咗啦。好啦，好似係啦，負 A over B。OK， 之後咧咁就直接去 check 答案。OK， 不過咧我唔中意，因為咧我成日背錯。好啦，咁咧我哋用一個比較上點講咧？我自己覺得簡單啲啦。OK， 簡單啲嘅方法去做。OK， 最少唔使背。對我嚟講，我都背好唔開心㗎嘛。好啦，我哋將佢變成 y 等於 mx 加 c 呢個 form。OK， 咁呢一個就係 m， 呢個就係 c。咁 m 同 c 講啲咩咧？好啦，我哋喺 y 等於 mx 加 c 呢個 form 咧 ，m 係講個斜率。OK， 個 slope，c 就係個 y-intercept，y 截佢，有冇問題？咁我哋即刻就揾到個slope 㗎啦。OK，4 over 3，冇問題嘛？好啦，然後好啦，即係個 slope 係4 over 3啦。好啦，之後我哋因為唔好咁快出住。好啦，因為佢哋兩個係垂直 ，OK， 即係 L1，我哋依家知道係4 over 3啦。好啦，咁我哋知道佢哋係垂直，咁佢哋乘埋就係負1啊嘛。OK， 佢哋嘅 slope 乘埋就係負1。OK， 佢 slope 乘埋就係負1，所以呢一條就係負3 over 4啦。好啦，喂，點樣可以容易啲睇？點解係負3 over 4啊 ？OK， 即係我呢度連運算都冇寫出嚟啦。OK， 好簡單嘅啫，我哋只要將呢度上下顛倒，得唔得？OK， 佢哋嘅分子同分母上下顛倒，然後加個負俾佢，咁就出到負3 over 4嘅啦。有冇問題？好，冇問題嘅話，我哋就會有咗個點同埋有咗個斜率咯噃。OK， 咁我哋就可以去計條方程出嚟啦。好啦，條方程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用呢一條式 ，OK，y2 減 y1 over x 減 x1 等於個 slope， 就係平時揾 slope 嗰條式啦。好啦，我哋依家一條 equation 入面有 x、y 噶嘛 ，OK， 所以我哋 y2 同 x2 我哋都唔代嘢入去，得唔得？唔代嘢入去就要寫 y 同 x。好啦，然後 OK， 我哋個點叫做49嘛。好啦，49。OK，49，好啦，好似唔好笑。好啦，y 減佢嘅 y，OK， 9啦，得唔得？好啦，然後 x 減佢嘅 x4，好啦，就會等於個斜率負3 over 4。好啦，然後咧再做少少運算 ，OK， 咁呢啲好簡單啦。OK， 好啦，交叉相乘，好啦，交叉相乘完之後咧，咁拆括號，拆完括號咧，將所有嘢掉翻去左手邊。好，做完，明唔明？好，咁我哋去 B 題啦。B 題入面咧，我哋講緊嘅係一個locus 嘅題目。OK，Q 依家係一個 moving point，然後咧佢俾一個限制你就係 AQ 等於 BQ， 得唔得？
Q 係個 moving point，然後咧個 locus of Q 就係嗰個唔知咩符號啦。OK， 永遠 locus 都係呢個符號噶啦。好啦，就係個斜率個軌跡永遠都係呢個符號噶啦。好啦，然後我哋依家 OK B1 就係要揾嗰個 geometric relationship between 呢一個軌跡同埋佢嘅 L2。好啦，咁我哋喺幅圖度畫一畫佢啊。好啦，我哋依家 OK L2 係呢條嘛 ，L2 係呢一條。好啦，咁咧我哋講緊 AQ 要等於 BQ，OK，AQ 等於 BQ，咁中間咯係咪啊？咁我哋不斷畫下究竟 Q 可以係咩？係邊一個點啦 ？OK，AQ 等於 BQ， 咁即係呢點啦。OK， 有呢點啦，然後呢點啦。OK， 其實呢個步驟有啲廢嘅，因為咧我哋講緊好多時候paper one check 得 geometric relationship 咧，通常都關垂直平分線事。OK， 咁佢係咪垂直平分線啊？都唔係喎。OK， 佢係垂直平分線 of L1 喎。OK， 佢係 L1 嘅垂直平分線。咁垂直完再垂直，咁呢一條同 L2 係咩關係啊？係一條平行線咯，得唔得 ？OK， 呢條係一條平行線，有冇問題？冇問題嘛 ？OK， 咁我哋點樣去解釋咧？好簡單嘅啫。我哋依家佢係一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L1，所以佢就係一條 parallel line of L2 啦。冇問題嘛？可能然後咧 equation of 呢個軌跡點樣去揾？都係揾翻嗱，因為佢係直線嚟噶嘛，直線就係揾斜率同埋佢個點。好啦，斜率應該今次簡單啲啦，因為我哋知道 L2 嘅斜率噶咯。L2 斜率啱啱我哋計咗係負3/4啊嘛，係啦，負3/4，所以到最後都係負3/4。咁我陣先寫啦呢啲。好啦，即係呢一個軌跡，佢都係哇寫到好似中文字咁。好啦，咁咧呢一個都係負3/4。好啦，咁我哋揾咗個點先啦。咁點咧，我哋即係我嘅諗法就係揾呢一個中間點。OK，midpoint。好啦，咁點樣去揾咧？咁首先揾 A 同揾 B 先啦。好啦 ，B 點容易啲啊嘛。OK，B 點係個y-intercept 嚟噶嘛。好啦 ，B 點其實我哋只要 sub x 係0入去 L1 入面得唔得 ？OK， 咁我哋咪取到 B 點咯，因為 B 點係 y-intercept 佢嘅 x 係0，得唔得？好啦，咁 B 點就係04啦。好啦，後面 A 點點揾 ？A 點係兩條直線嘅相交點，咁我就聯合方程咗佢咯。好啦，聯合方程唔難嘅。好啦，點解我一次過爆晒啲嘢出嚟咧？好啦，因為我哋依家有兩條聯合方程，我哋可以撳 program。咁咧 program 咧喺前幾條片都講過噶啦，咁我唔再講啦。OK， 你撳 program 2就撳個1，之後逐個4啊、負3啊、12啊、3啊、4啊、負48，篤晒落去之後咧，用一個屈個步驟嘅方法。好啦，我哋要整走個 y， 永世都係整咗個 y 啊，唔好整咗個 x 啊。好啦，整咗個 y， 咁就1式乘4，二式乘3 ，OK 啊？好啦，之後佢哋一個加一個減咁樣相加啦。好啦，然後我哋睇個機嘅答案 ，OK， 佢就係96/25，明唔明？好啦，然後咁塞翻 x 係96/25入1式，咁 y 就係機嘅第二個答案228/25。好啦，所以最後 A 就係96/25逗號228/25，有冇問題？好啦，呢一度咧 ，OK， 如果你哋有困難嘅話，你喺下面留言同我講一講啦。好啦，咁咧你會發現真係好樣衰嘅啲數。好啦，不過都要照做，得唔得 ？OK， 唔好驚。好啦，因為部機唔會呃你嘅。好啦，之後我哋有 A 點，有 B 點，點樣揾終點？即係佢嘅 midpoint。好啦 midpoint 點樣揾 ？OK， 就係兩個加埋除2啊嘛。OK， 咩叫兩個加埋除2咧？好簡單嘅啫，你依家。OK，x 有 x 做 ，y 有 y 做。好啦，咁我哋淨係講 x 啦 ，x 就係0加96/25再除2，得唔得？好啦，咁 y 都係嘅啫。OK，4加228/25再除2，明唔明？好啦，然後咧，咁我哋就有一點同個即係我哋有個點。好啦，咁我哋斜率都要寫埋出嚟嘅，雖然我哋啱啱喺幅圖度做咗。OK， 好，斜率我哋因為知道 ML2， 哎呀寫漏咗 L。好啦 ，ML2 係負3/4，然後咧佢個軌跡嘅slope， 佢軌跡嘅斜率都係負3/4，有冇問題？好啦，咁依家兩樣嘢都齊啦，咁我哋咪開始可以揾條 equation 咯。咁咧除咗個即係個步驟比較複雜之外咧，
其實都冇乜，即係都冇乜難度啦。好啦，y 減164 over 25 over x 減48 over 25等於負3 over 4，同上一題完全一樣。雖然有分數 ，OK， 但係你仍然係做翻交叉相乘嘅啫。好啦，交叉相乘完之後 ，OK， 你會出到4y 減656 over 25 ，OK， 等於負3x 加144 over 25。好啦，然後將所有嘢去翻左手邊，之後就唔小心冇咗個分數噶啦，係啦，真係好唔小心。好啦，所以最後答案明嘛？3x 加 4y 減32等於0。OK， 冇問題啊嘛？有問題再喺留言度同我講啦。好，咁咧我哋即刻去睇埋條金句啦。好，今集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